今朝無意中發現我哋附近有得摘芒果，有個芒果果園開放俾公眾。距離我哋好近嘅就係原來10零分鐘嘅，就一直都唔知呢個芒果果園咯。入到去有啲已經摘好咗嘅芒果喺度，就斷稱買啦。不過我哋咧應該去揾啲自己摘芒果嘅，因為順便過嚟玩啊嘛。一陣睇下邊度買飛入去。入到嚟咧就俾咗一個桶我哋，同埋一支咁嘅棍仔俾我哋捉樹上面啲芒果啦。呢度睇到都好似幾大，咪樹唔係好高嘅啫喎。噗噗噗！哦，咁快，爸爸抱抱行多陣先好冇？no，行多陣先，要唔要自己行一陣啊？no，點啊？爸爸抱咗咯喎，騎爸媽。終於發現幾粒芒果，不過好似唔係咁靚，幾粒都要再揾下。Luna 咧就冇乜所謂啦，反正佢都唔使自己行，係咪 Luna？係啊，嗬，要唔要我哋自己行啊？要唔要我哋自己行好冇？呢個交落住，係啊，扯佢嚟得唔得？爸爸幫手。呀，你得唔得？咦？叻喎！好啦，你收到爸爸。因為呢度咧係可以俾我哋摘啲芒果過嚟，就現場食幾粒㗎。但係我揾嚟揾去咧，樹上面咩芒果全部都係綠色㗎，未揾到啲熟透嘅芒果可以即刻食嗰啲。點解Luna發現咗啲乜嘢啊？哦，咁樣個呢個芒果。哦，叫肥仔過嚟睇係咪？好嚟，摸啊，摸。我哋要摸紙巾入嚟。You say mango. Mango. 依家食唔到啊！依家。乖啦。行咗2步又開咗。我哋而家就呢度要稱重啦，睇下我哋摘咗幾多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頭先係10蚊一個人嘅入場費，即係30蚊。跟住我哋摘咗7公斤有多，即係70幾蚊，即係差唔多100蚊。我哋呢次消費。不過都係幾特別㗎，我哋入邊頭先係咁不停食啲芒果，同埋好甜幾好食㗎嗰啲都。跟住 Luna 件衫而家污糟晒啦，成身都芒果汁啦。